編舞嘅時候咧，都有啲嘅小嘅出奇制勝嘅方法。可能喺比賽嘅時候咧，一定哇做咗360度凌空旋轉，跳翻落嚟仲可以問一次馬咁樣嘅，呢個奧運嚟㗎，唔好意思啊，或者世運都得。係啦係啦係啦係。凌空旋轉佢嗰啲係指骨舞，你錯咗啦，係啊。OK， 咁講翻嚟啦，平時編舞咧就其實喺我角度咧，我覺得就係睇個選手或者個學員嘅個人特質，咁佢嘅優勢係乜嘢咧？我覺得我哋係圍繞住呢一樣嘢去做。如果即係出到凌空旋轉啊嗰啲咁嘅做唔到嗰啲，咁即係拖佢落水真係。所以我覺得係啦，即係個人優勢啦。跟住你話上台嘅 tips 呢樣嘢，我覺得平時咧就唯有多啲練習。上到台咧，其實就唔做喺就得㗎啦。你真係唔好喺上台5分鐘就喺度練嗰個你就唔一定會緊張㗎。即係就好似有天龍啦、識神啦。係啦，唔係講到比賽經驗咧，其實聽落真係非常之豐富㗎。咁其實都係調整心態，令到自己咧鬆容啲比賽嘅時候，或者表現嘅時候。雖然我成個比賽我會諗係我哋唔夠即係可以用啲頭先嗰啲跳舞，翻去咧講翻個比賽。因為我覺得即係上台仲要多啲自信翻嚟，可能基本功啊練得好唔好嘅，或者喺台下啲基本功，我覺得其實總要有自信咧，講翻啲 story 嘅話，